人生只得一次，8年之後，呢個世界唔會有你，亦都唔會再有我。你而家咁努力揾翻嚟嘅錢，終歸都帶唔走分毫。放唔低嘅執念，最後都只會隨風而去。生命咁短暫，值得你去食你最想食嘅嘢，見最想見嘅人，去最想去嘅地方，做每一件令你心動嘅事。人生其實就係一場減法過程，日子過一日少一日，等你終於識得回望過去，你會發現好多曾經以為重要嘅事，原來都係不過如此。時間一步一步向前行，我哋經歷過嘅苦痛，流過嘅眼淚，終有一日都會隨風散去。所以做人唔好太過執着，要學識活在當下。